呢度啲店已經閂晒啦，因為依家已經係夜晚6點鐘，6點鐘就閂咗，哇！突然之間開燈，OMG 捕捉到呢個瞬間，好開心。Hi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去光州旅行啊！佢話佢 camera shy， 佢 camera shy， 但係佢平時咧多嘢講到咧成日口水婆咁樣。我哋而家依家喺光州嘅機場，我哋去一間港女 cafe 坐到食 dinner， 咁樣就完成一日嘅行程，耶！好開心啊！第一站我哋嚟到一間 cafe， 叫咩名啊？唔知啊，唔知叫咩名。咁呢間 cafe 咧，就係非常之韓屋嘅風格啦。然之後呢一度有個港女同埋第二個港女都喺度嘅。媽媽。向住門口位行，就有一個打卡位。俾大家睇下咩係 candid。嚟啦，預備做乜嘢啊？要轉黃色。多謝。唉，轉啦。Cheers！ 煩咁。好味，那是什麼？おいしい。OK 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而家嚟到1913松東玉斯特一個傳統市場，下邊係咁嘅，得噔入到嚟聞咗非常之清新嘅海鮮味，應該係有好多海鮮可以食啩，唔知喎。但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就唔係食海鮮嘅，所以過嚟聞一聞陣味就已經非常之滿足㗎啦。陣間係食咩咧？陣間食咩咧？唔話你知，等你心知先。呢度啲店已經閂晒啦，因為依家已經係夜晚6點鐘，6點鐘就閂咗，哇！突然之間開燈，OMG 捕捉到呢個瞬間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，6點鐘之後咧，佢就開燈㗎啦。依家去食多雞麵，佢話好出名喎，我唔知喎，我係 free ride 晒成個 trip 嘅，因為唔知啊，明啲喎，我 free rider 嚟嘅，前面有個唔肯出鏡嘅人，咁我又話有孤獨咁樣做呢個一日 YouTuber， 係食呢間啦，搞到好似真係 YouTuber 咁樣 ，I'm so sorry， 其實我唔係。呢個就係多雞麵啦。就係咁啦，豬骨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點食咧？喺度玩嘢。翻去食啦，反正佢都唔會用嘅。翻去食啦，反正佢都唔會用嘅。好硬咯，佢唔用啊，點算啊？我哋搭鐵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頭先係咪轉啊？係啊，好。梗係落檔嘅方向先攞到。佢呢邊咧？死啦！呢邊唔係嗰度係大街啊嘛，其實。頭先我哋見到 Baskin Robbins 之後轉咗。係啊。唔知㗎。行翻上。我路痴嚟㗎。呢係5度啊。
5度係好温暖嘅温度嚟嘅。跟住有一日係咩-10度至到2度嘅，即係好難得係有零上啦。跟住我就同我嘅韓國朋友出去啦，跟住佢就話：今日好暖啊！嚇，要行樓梯㗎？韓國好多都係要行樓梯嘅啫。喂，咁我見佢有個 escalator 喺隔離啊嘛，咁我就唔 expect 我需要行樓梯咯。都唔係嘅，都幾安全嘅，佢睇落。唔知點解光州嘅地鐵全排成排都。呢個係我哋嘅玄關，有一張單人床，一雙人床，有水，有水啦，有冰箱啦，然後有個好大嘅廁所，跟住有個好大嘅電視，跟住有一個可以殺菌嘅，有一個可以殺菌嘅櫃咯。跟住就可以掛啲衫入去啦，有無線充電啦，有得 set 筒。呢個係我哋嘅酒店啊！耶！冇人有反應，so sorry 啦，得我自己喺度自嗨。